大家好啊，我係 Andrew 啊。今日嘅 topic 咧就係想講咧，大家理想中嘅禮物係咩禮物呢？理想中嘅禮物有好多類型啦。吃貨嘅理想禮物梗係中意食大餐啦、自助餐啦、火鍋、披薩。如果唔係吃貨減肥中嘅人呢，或者靚女呢，中意啲包包啊，Chanel 又好，乜都好啦，LV 乜都好啦，總之係貴包啦。或者有啲係中意首飾啦。如果男士嘅話呢，就有啲都幾中意生髮水啦嚇。有啲比較有品味嘅男士可能會中意下啲名錶啊、名牌嘅呢啲 T-shirt 啊、乜鬼啊嗰啲咁嘅領呔啊，或者咧有啲藝術型嘅男士可能會中意下啲名畫都未定啊，不過嗰啲可能真係太高端。首先分享下我自己中意咩啦。我自己中意咩禮物呢？我就比較中意人哋手工整嘅禮物，因為我係一個好注重創意啦、原創嘅一個人啦。因為我自己都係一個創作人啦。如果我嘅朋友或者我嘅理想對象，佢係送一個親手整嘅禮物俾我，無論係嘢食又好，如果佢唔識手工識整嘢食，咁嘢食都 OK 嘅，都係手工嚇，廚藝都係手工，或者佢識整手工咁啊，梗係最好啦，整一個親手整嘅嘢。哪怕材料係好平嘅，其實我都好開心，因為我覺得呢個係一份心意嚇。呢樣嘢其實我可能都有啲遺傳我媽咪啦，因為我媽咪都係好中意收到我親手整俾佢嘅禮物啦。不過唔知係咪因為我係佢嘅仔，所以先係咁啊。但係當然我又幾中意人哋真係啲朋友啊、女朋友真係送啲親手整嘅。但係咧，可惜咧，有啲人咧就唔一定欣賞呢類型嘅嘢㗎嚇。有類女仔咧，佢哋就好好名牌。佢哋中意名牌嘅原因，可能係即係覺得掛喺自己身上，即係有返啲高檔嘅感覺啊，或者令自己個人升級啊、升值啊，唔係講緊個級啊。sorry， 我都講到亂晒，唔知點解會諗到升級。反正咧，就即係其實都好大量咁嘅女仔啦，係比較除咗名牌嘢之外咧，就冇咩真係中意嘅。哪怕個名牌唔係話好貴啦，哪怕只係一隻拿布布啊，咁平平地咁，但係只要佢係名牌就 OK 嘅。我都試過咧送啲親手摺嘅玫瑰俾人啦，但係好似都冇咩下文啦，可能已經去咗堆填區，變咗分子。好似我呢啲咁嘅 taste 嘅男仔，真係可能變咗古董定係兵馬俑啊！唔緊要啦，係啦，咁都希望如果我係生日或者咩都有人係送啲親手整嘅禮物俾我，唔緊要，我媽咪實會嘅，佢一定親手整啲好嘢食俾我，或者親手整啲真係我中意嘅嘢。佢仲幫我繡過件衫添啊！雖然係亮亮地，但係都好正，都係世上只有媽媽好，有媽的孩子像個寶。好啦，大家分享下自己最中意咩禮物呢？喺度留言下啦，記得 sub 我、like 我、share 同拜拜。